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拳仔 Andy 啊！今期咧嚟到中山新鄉嚇最旺嘅一個市中心啦嚇，咁啊嚟到我哋新鄉呢度咧，唔係拍啲咩樓盤俾大家去了解嘅，今期咧就俾大家拍下我哋新鄉咧有咩美食俾到大家去了解嘅嚇。咁啊，現在拳仔咧就嚟到我哋新鄉嘅市中心嚇，就喺我哋嘅新鄉雅居樂車站呢度嘅嚇。咁啊呢度咧，就係我哋直通巴士嘅一個站點落車站點嚟嘅啦嚇，即係你哋從香港市中心過嚟呢度咧，直情喺呢度落車噶啦。咁啊，露營車咧，你就可以睇到咧，我哋新鄉嘅市中心就喺呢個位置啊嘛。咁啊行到呢度嚟啦，我哋今日咧就俾大家拍下我哋新鄉的美食，就係新鄉嘅魚婆拉飯啊！拉飯係幾好食嘅嚇。咁啊嚟到呢度啦嚇，就喺我哋呢個車站嘅對面啦，咁啊，如果大家過嚟新鄉嘅話咧，嗱都可以嚟試下我哋啲拉飯啦嚇，就喺呢度噶嚇。咁啊，成條街咧都會有開呢啲拉飯噶啦。嗱，叫做咩啊？魚婆拉飯啦嚇，即係食啲雞子啦啊，嗰啲豬腰啦，咩牛腩啦啊，牛腩拉飯啦，或者我哋嘅嗰啲鴨肉啊，同埋雞肉啊都有嘅嚇。呢幾間都得嘅係，其實拳仔都食過嘅嚇。其實味道咧都差唔多嘅嚇。所以咧點解會開咁多間嘅嚇？因為咧就我哋香港人落車咧就喺呢度。咁啊睇到我哋啲新鄉嘅特色美食咧，一般都會行過嚟試下嘅嚇。咁啊啲價錢如何咧？我哋一陣咧入去睇下價錢係點樣嘅嚇，影俾大家去詳細嘅了解下。同埋咧今日拳仔都好肚餓嚇，我現在咧就行入去食下我哋啲特色嘅美食，影俾大家睇下詳細情況啊。咁啊呢度咧都係啲食啲雞肋嘅一啲美食嚇。咁啊，首先我哋嚟到呢個大門口睇下啦嚇，呢間我哋隨便揾一間食啦嚇，就呢一間啦嚇。咁啊有咩啊？嗰啲湯都有嚇，新鮮嘅枸杞湯啊，燜豬手啊嗰啲魚婆拉飯啊、雞肋啊同埋嗰啲豬肚雞肋啊、豬腰雞肋啊嚇。嗱，啲香港嘅明星都嚟呢度食過嘅嚇 ，OK， 都係嚟呢度食過，影咗相㗎啦嚇 ，OK。好，咁啊呢邊咧就停車停邊度咧？其實出邊咧都可以停嘅嚇，呢啲位都可以停嘅。好似今日拳仔嚟咧就泊車泊喺嗰度嘅嚇。咁啊一般啲本地人嚟嘅話咧，佢哋都會揸呢啲電單車嘅嚇，兩個轆嘅電單車就得㗎啦。OK， 咁啊現在我哋入去睇一睇。OK， 俾大家睇一睇，影下啲價錢如何嚇？呢度睇唔到。OK， 嗱啲價錢大家睇啦。雞子啊，同埋嗰啲豬腰啊，就係呢度嘅一個特色嚇，特色嚟嘅，係啦。咁啊拍啲環境啦嚇，啲招牌啦俾大家睇下。OK， 嗱啲價錢表喺嗰度嘅嚇，拍下。啲招牌嘅一個相片都俾大家影下。好啦，咁先咧就點咗兩個嚇，同千絲一個啊，唔係我一人食兩個嚇。咁啊就嚟到我哋新鄉呢度啦嚇，都係本地嘅特色菜嚟嘅。咁啊就點咗兩個啦嚇，係啦。咁啊我就買咗呢個三拼嘅，有鴨肉。雞肉同埋豬肚係啦，豬肚應該下邊都有啲飯嘅嚇，拉飯嘅。咁啊呢個咧係三拼，一個叉燒，雞肉同埋牛腩都係三拼。咁啊就呢個咧係切絲嘅，係啦。咁啊加埋兩支飲料啦嚇 ，OK， 總共咧就55蚊嘅，係啦。咁啊嚟到我哋新鄉嘅話咧嚇，都可以試下我哋啲特色嘅本地菜嚇。咁啊都係比較好食嘅嚇，即係我相信好多啲
YouTube 嘅頻道都有講到我哋深鄉呢度嘅特色菜啦，都係瀨飯啦嚇。咁啊嚟到呢度大家都可以試下嘅，就喺我哋雅居樂對面呢度都有啦嚇，都有幾間鋪開緊嘅嚇。OK， 咁啊就一邊食一邊同大家傾下偈啦嚇。係啦，咁啊呢個咧就豬肚嚟嘅嚇，豬肚即係都比較睇起嚟都比較腍嘅嚇，同埋啲雞肉嚇，雞肉呢個咧就係鴨肉嚇。鴨肉同埋啲瀨飯嚇，瀨飯食瀨飯之前咧就飲啖湯先嚇，飲啖湯先啊。OK， 試下呢個湯，有陣薑味嚇，薑味嗱，有落咗薑嘅嚇，有薑味。然之後你哋如果比較重口味嘅咧，都有啲醬油啦、辣椒啦嗰啲嘢嘅嚇。OK， 好咁啊，我哋依家就開食啦嚇。咁啊，如果大家咧即係過嚟深鄉呢度旅遊嘅行街嘅，咁啊一定要嚟我哋深鄉呢個專門做呢啲瀨飯嘅去試下嚇，試下真係好好食嘅嚇。OK， 咁啊鉗仔咧都經常嚟中山深鄉呢個地方啦，咁啊都係經常嚟呢邊食下啲特色嘅嚇。OK， 咁每個地方都有每個地方嘅特色啦，係咪先？咁啊呢度咧就係瀨飯啊嘛，同埋咧深鄉啲乳鴿啦，其他啲咩我哋嘅鯇魚啦嚇，都係嗰啲特色菜嚟嘅嚇。OK， 好咁啊，我哋就食飯先啦嚇。咁啊，如果大家有過嚟我哋深鄉嘅，過嚟中山嘅嚇，嚟試下我哋啲瀨飯啦嚇。咁啊，今日咧就分享咗我哋中山深鄉嘅特色美食俾大家去了解嚇。OK， 咁啊，現在咧我哋就開食。今期咧我哋就分享咗呢個美食俾到大家。OK， 咁啊，今期咧我哋就分享喺呢度。咁啊，大家關注鉗仔呢個頻道啊，我經常會喺呢個頻道咧分享我哋中山啲美食啦、中山啲樓盤資訊啦嚇，俾到大家去了解嘅。OK， 關注我哋，令你都有一個大灣區朋友。我係鉗仔，持續為你帶嚟大灣區嘅最新資訊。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